爽唔爽啊，老豆？哇！今朝仲爽啊！今朝送爽？啲温度仲夠熱啊！哇！哇！你睇啲霧勁到咧。你不如入嚟試下呢個。啊！媽咪，你唔浸下腳啊？呢個露天啊，知唔知啊？露天池。你唔好放咁多凍水啦，夠啦。哇！好爽，我都想浸下腳。哇！哇！好舒服。好辣啊！好熱啊！好熱啊！好熱啊！我唔知適應咗幾耐先浸到落嚟啊！哇！好正啊！等我試下。耶！你睇下老豆幾爽。你錄影有冇手機？有冇聲音㗎？梗係有咯。哇！我浸下。哇！哎呀，好想成個人浸落去添。你浸唔到㗎，要慢慢適應㗎。唔得，好熱啊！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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哇！你睇情深深雨濛濛，佢仲落緊雨添。呢啲天氣，呢啲空氣真係清爽啊！一啲泥塵都冇啊，知唔知啊？哇！一啲污染都冇啊！呢啲空氣啊，隔離就係田啊！有落緊雨啊！唔得，好上面好凍，下面好熱，都唔知想點。冰火唔重天啊！哦，媽咪咧嚟到日本都係離唔開呢個周深嘅。呢個我哋嘅。喂，你唔從門口嗰度拍出嚟，於入面嗰度。有啊，有影啊。呢個係我哋嘅廚房。跟住上樓梯。上樓梯，呢個係我哋嘅廁所。做乜幫忙啊？自動升上去。我哋嘅大少爺起咗身咯喎！影下我哋嘅大少爺。我哋嘅大少爺瞓呢張舒唔舒服啊？O 唔 OK 啊？瞓得好嘛？琴晚？老豆已經喺度浸緊浴啦，係啊，喺度浸緊啦。我唔係安全。嚇？安全？咩安全啊？安全啊？係啊，浸緊啦。呢度係媽咪、爹哋間，呢個係媽咪、爹哋間房，跟住有個露台喎，體驗下個露台先。哇！好，空氣好好，呢度完全係一個世外桃源。哇！一個冇恨望下啲人耕種係點？好凍啊！哎呦！佢哋間房好正，跟住呢個就係榻榻米啦。呼！我好中意榻榻米呢啲咁嘅地啊，唔識講呢啲地。因為呢度係我同蘇志輝間房，我同蘇志基瞓呢度。我冇暖水啊呢度。下邊先有喎。哇！嗰啲牙刷刷爆雲嘅喎。我覺得幾好。你中意刷牙刷嘅？幾好啊！未去到收唔住。
喂，四友。